最盛放的玫瑰，流芳不逝，怎可瞬間枯萎？我願意留低，捨身去墊底，任滿天花瓣散落這污泥。我會為你躺下去，全身貼地，奉使你企得起。化中了塵土，腐化中等你，甚至說出我養分全部直至死。願可做你腳下那堆爛泥，來守護你我美麗身上那污穢，別輕視我，縱是這種爛泥。能滋潤你，耗盡每分讓你驗壓一切。我暗地裏躺下去，你可仰望。不可對你觸摸，眼淚也流乾，讓你可解渴，甚至說出我血染無懼，被刺死。願可做你腳下那堆爛泥，來守護你我美麗身上那污穢，別輕視縱是這種爛泥，能滋潤你，耗盡每分讓你驗壓一切。願可下晒，再從四花埋，來守護你，我願意躺在最污穢，別捨下我，縱是這種爛泥，能親近你，縱被你踩在腳下也見怪。麥哲，原來呢個世界沙撲嘅唔止阿雲妮，仲有個叫蔡麥哲，不過不嬲都知佢沙撲嘅。作為一個老虎仔啦，你揀爛泥呢一隻歌係咪有古仔，定係純粹係因為中意聽呢隻歌？第一真係覺得呢首歌好好聽，係。跟住第二啊，因為大家都係話我係老虎仔啊，老虎乸，但其實老虎仔 Q 啲啊嘛，我特登俾翻個老虎仔你噶啦，係啊。我係好 Q 嘅小貓咪嚟嘅。大多時候啊，多數嘅時候，自己心虛。見到你唱爛泥嘅時候，我自己冇諗到係點樣演繹啊！你係咪花咗好多時間去諗啊？雖然我係一個 positive 嘅人，但我都有 negative 嘅時候，但係我可以好快轉咗嗰個 positive energy。我嗰個負面嘅嘢唔會留好耐，係咪？係即係好快脆就唔記得咯，咁樣係咪啊？唔記得咯，但係有時候又記得咯，跟住又唔記得咯咁樣。咁啊，將嗰種記得啦嗰陣時咧，就嗰個投放咗落個爛泥嗰度係咪啊？係，但係又要收啲，唔可以太放。係，呢個係我做嘅功課。感覺到嗰個功課究竟帶俾蔡麥哲幾多分？一齊睇睇。91分。哇，係真係犀利啦！你係可以去到個晉級區嗰度，恭喜晒！阿 Tim Sir，
開頭由清唱去到慢慢一步，咁我覺得，咦，我聽到你今日嘅低音係我以前好似比較少聽到，我覺得好靚嘅低音，有啲已經開始冚着我心裏邊啦。咁你去到後邊就真係釋放晒出嚟。咁嗰段呢，亦都係好爽嘅。如果有一個最佳嘅胸腔獎咧，我一定會頒俾你。今日你個 chest voice 同埋一啲 belt 嘅時候，你嗰啲 chest mix 好靚。我頭先講警訊咁樣，當你正正經經咁唱一首歌嘅時候，你真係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歌手啊！繼續努力。多謝 Tim Sir。好啦，安仔，我覺得好舒服，我投入咗落去，即係我相信佢講緊爛泥嗰個古仔係咩嚟嘅，好聽。可怡老師。啱啱咧，麥智你用 chest belt 嘅時候，阿 Tim Sir 係好 high，yeah， 你側邊係咁係，同埋喺呢個身體都睇得出嘅喎。你平時唱歌好中意咁啊，你今日全日都係好多時候都係依個動作，其實係有少少 inner， 所以好 natural 咯成件事。當你真係投入一首歌嘅時候，其實喺呢個眼神，喺你個身體語言，其實對觀眾嚟講係好明顯嘅。咁你真係好投入一首歌，我覺得 is very nice。多謝可怡老師。肥媽，初我驚嘅，因為呢隻咁嘅老虎仔咧，我驚佢嬲尾 bell 嗰度咧，我驚佢會爆啊，又哭腔啊，成冇啊，即係用乜嘢食物嚟比較啦？佢係啱香港人嘅口味嘅麻辣火鍋，又唔係好辣，又唔係唔辣，味道啱啱好，又冇味精 ，very good。多謝阿媽。好，周國峰老師。唔係我係好驚參賽者唱爛泥嘅，即係好多經驗啦，係唱到一劈泥咁樣嘅。因為一知道阿麥哲唱嘅時候，咁我完全OK，佢一定有自己嘅諗法。麥哲有一個好處咧，就係你唔會有好多餘嘅啲嘢做咗出嚟嘅。好多時我哋唱歌最緊要嘅就係 from 你嘅心啫嘛。咁我覺得麥哲你嘅技巧好啦，而家係點樣去再鑽研，令到你嚟緊嘅表演咧可以真真正正擊中我哋嘅心，令到我哋甚至可以流淚咯。恭喜麥哲，你可以攞住你劈爛泥入去 gel 一 gel 阿尹景順個頭髮啦，一齊去晉級區嗰度。Thank you，Thank you。我同你講，今次係第一次現場有我嘅燈牌嘅，其實都有好多人支持緊我嘅，為咗佢哋，我真係要再進步。安歌之夜上半場圓滿結束，喺待定區嘅有周志康、卓悠燕同埋許美琪。首先我好想俾好大力嘅掌聲，我哋今集嘅知音人小欣姐，多謝你。跟住仲有馬友 ，Thank you so much。我哋嘅評審辛苦晒。